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添啦，好耐冇拍片啊。咁喺我面前呢，就係有兩張寶可夢卡啦，一張 SAR 啦，一張 UR 啦，一張係金 UR 係金卡嘅，屬於寶可夢。咁點解我會用啲特別嘅卡套或者卡磚嚟入住佢哋呢？點解唔用普通呢隻嘅卡套呢？因為佢哋好容易炒啊，同埋靚嘅膠套靚嘅呢啲膠套咧係直嘅，唔會炒嘅。同埋呢啲膠磚、呢啲卡磚啦，都係直㗎啦，令到張卡可以保持一個好靚嘅狀態啦。用呢啲卡套咧，你見到呢啲卡套普通嘅卡套咧就會彎嘅，咁令到張卡就會彎啦。咁我攞一張嗱，好似呢張咁樣，呢張都有啲彎彎地，因為就係入咗呢啲卡套啦。而家示範下入去睇下咩位啊？入咗落去之後，咁入咗落去可能一開始係直㗎啦，跟住慢慢就會彎㗎啦。因為受到一啲可能受到啲天氣影響啦，同埋有呢隻嘅卡套嘅。嗱，呢隻就係透明嘅卡套，打橫入嘅，呢隻都會巢嘅，令到嗰張卡都係會巢嘅。但係可能一開始入咗落去，可能唔發覺，唔會咁快巢啦。咁呢啲透明嘅卡套就會可以清楚睇到後邊，即係如果張卡有大細邊就可以睇到啦。咁呢啲可能睇唔到嘅。呢張都有大細邊啊！呢邊闊啲，呢邊幼啲嘅，係啦。呢張一家樹 EX 啦。咁俾大家睇下我啲收藏。咁呢兩張就我抽出嚟㗎啦，自己。咁呢兩張其餘一張收藏啦。咁擺住喺度先啊。係啦。咁前面兩張就我收藏嘅抽卡啦，跟住仲有啲嗰啲珍藏啊。咁全部我啲卡咧都係我自費非廣告啊。咁日同大家講，俾大家睇下我啲卡啦。咁第一張就係多邊獸2 set AR 嚟嘅。第二張就係斯摩查 AR。第二張就係人物卡嚟嘅 SAR， 就係松葉的信心啊。有緊鬼喺度嘅。咁呢張卡出邊都賣到都貴嘅。跟住呢個就係未知圖騰 Vidas， 呢張係 SAR，RR 啦，洗翠卡搞啦 ，AR 啦，伊貝 AR 啦，呢張就喺日本買到，日本咧就應該都唔會值嘅，但係佢有收藏價值，即係唔係值好多啊？如果日文卡呢張，但係佢有收藏價值嘅，因為全部都係伊貝。RR 啦，鐵帽仔 EX 啦，帕底亞嘅牛啦 AR 啦，龍王蠍 V， 望羅嘅 HR 啦，彩虹卡啦。咁而家彩虹卡係好稀有，唔會再出㗎啦。因為我見到而家最新一彈嘅寶可夢卡都冇彩虹嘅卡，所以呢張都值。呢個就貪心栗鼠 AR。博士的研究25週年 SR， 熱帶龍 AR， 呢個 SR 人物喵啦，25週年卡啦，太陽啦，25週年嘅帕魯奇亞啦，呢張係特別閃嘅張，有啲特別嘅閃法啦，呢張X6 啦 ，X 嚟嘅6啦，月亮啦，25週年嘅蒼向 V。咁仲有我啲收珍藏嘅未講晒嘅，咁我會分上下半集去介紹嘅。咁上集會講住咁多先啦。
啊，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記得訂閱我喎，我係阿添啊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